冇要你隻女，你隻女1歲。買要我同我隻女兩隻都買要。哦，你兩隻嘢佢都唔要你兩隻嘢。係。啊。我隻女正1歲，我個自陣我又買有嘢到，又買有公到，我就去佢屋企揾佢，佢屋企人又猛揀佢台先遲。我聽唔明你講嘢，有冇人上嚟翻譯下？你屋企唔肯乜嘢啊？佢屋企人猛揀佢台先遲。有冇人連上嚟啊？佢屋企唔肯講乜鬼親戚啊？親戚啊？哪裡的意思啊？哦，你咪講普通話啦。即係你唔聽得明咧，你講普通話啊。佢屋企唔能夠講佢喺邊度。點解啊？你哋唔係你哋點解啊？我同你講咯，佢阿媽見到我抱咗隻女去，佢攞掃把掃我出屋啊，抹俾我入屋啊。你點解啊？我同你講咯，我本來是同一間那包裝廠上面裏頭到 QC 噶，然之後我同啲朋友出去聚會。嗰陣時咧就識咗隻老闆，佢係到醫生，到嗰啲醫生個嗰陣時，佢同我幾開哋兩家人中意入房啊。哦，等等先，你話有冇人聽得明啊？可以連上嚟傾傾喎。你連個人上嚟，因為連啊，幫我連下。你識咗隻老闆，咁你又話嗰隻老闆係醫生嘅？係啊，我普通話又冇好，我講普通話時間你一卡咯，我冇識講個。咁你都識得老闆嘅，唔係啩？你作為喂，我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你好。你識唔識得佢聽佢講嘢啊？識得。哦，咁你同我翻譯下，你連上嚟同我翻譯下。佢識咗隻老闆係咪？係啊，我識咗隻老闆。佢識咗隻老闆，佢話依家唔要。佢啱開始話佢話佢識咗個男朋友，依家唔要佢同佢個女。之後咧，佢啱先講乜嘢？我唔聽到。我隻女1歲。佢個女依家1歲。然之後我又買咗嘢做個自陣，依家佢冇嘢做。我想去佢屋企揾著佢，加佢屋企人猛揀佢同天賜。咩天賜啊？唔係，佢去揾嗰個男朋友，佢屋企人唔肯話俾佢知佢喺邊度。係啊。然之後佢阿媽見到我抱咗隻女去，揾攞掃把掃我出屋，抹俾我入。我呢個聽得到啦，佢老母掃佢，係攞把掃把掃鳩齊佢。係佢帶嗰個女去。然之後咧，我就識咗隻老闆，佢係醫生，佢同我哋已經開咗2間藥房。嗰陣時我同佢係一見鍾情係咪咯？然之後我同佢就好快拍拖嗰嘢嘅。拍拖嗰嘢㗎，我就同佢睇差不多有半年，我就拖到 BB 嘅。我拖到 BB 之後咧，我就好想同我老公攞佢離婚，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婚咁多年，但係我同佢啊。大部分咧都是同人哋爭吵，然之個佢又冇乜鬼本事，佢要乜嘢？佢人家要控制我嘅人身自由，冇俾我出日咁方便。點解佢要控制你嘅人生自由，出入唔係好方便嘅咧？佢懷疑我老人家搞嗰啲搞震啊。佢即係你老公懷疑你嬲人家搞震係咪？撈人家搞震，咁你結果你都係出去同人哋搞震啦。你而家唔係識咗隻老闆咩？係，我係識咗隻老闆嘅。如果我同我老公爭交啦，所以我同佢都買咗幾度白頸個。唔係因為我有2隻女，我就攞佢分開嘅啊。如果唔係因為佢有2隻女咧，你就同佢分開啦。我終於都聽得明啦，而家啊。然之後咧，我而家咧，我識得我男朋友。唔該吓。而家做乜鬼啊？我識得我男朋友嘅。後來我識得我男朋友，我就知道咩一到生有靈犀一點通，唔知道嘛？居然姐姐咩一到一眼萬年，你知道嘛？你等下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後尾你識嗰隻嘢咧，你就知道咩叫做心有靈犀就一點通係咪？係。然之後
我同佢後來頭攞佢有嗰啲咩肌膚支撐係咪咯？咁我攞佢好愛佢，佢又好愛我兩隻都愛到冇辦法，無法自拔嗰隻啊！佢又愛你，你又愛佢係咪？所以就掹唔到出嚟，無法自拔啦。係啊，行得好辛啊，係咪咯？咁後來同2022年間，我就發現我有我男朋友個 BB 啦，我同我老公，我同佢講，我想到佢分開，我乜嘢我都買要佢個，我淨身出戶，我乜都冇愛。哦，你仲淨身出戶啊？你為咗呢個男人？我同佢講，我要攞佢離婚。哦，你要撈你個老公離婚先啊？你仲係。哦。然之後，我嗰陣時我男朋友承諾我個吧，佢講佢會好好照顧我，同埋我肚入面個 BB。哦，多謝用謝謝嘅你啊。佢嗰陣時咧，佢又同外面幫我租咗一間嗰啲兩房一廳嗰啲房啊。啊。我同我有一隻新嘅屋企人咪啦。啊。但係咧，我生就我隻女下來6個月左右，我就發覺佢好少會我記啦，佢會我記嘅時間越來越少啦。咁你又話小燕姐姐佢俾個銀紙啊，越來越少啦。咁我買銀紙我好難撐啊，係咪咯？兩個啦，係咪啫？我飲下到就我就經常發信息俾佢，咁就咪打電話俾佢啦。咁後來嗰件事俾佢老婆知道啦，佢老婆啊，佢仲有老婆㗎？啊。唔係啊，他就是有老婆的，是不是啊？係啊。他是有老婆，那為什麼你要跟他在一起啊？你自己有老公，他有老婆。啊？我同佢係真愛。佢愛我咪撈佢睇一睇咯。你同佢係真愛，咁你同佢真愛，咁你有老公，你又有細佬哥，咁你一愛你就要走埋一齊啊？我後來為佢撈我老公唔離婚係咩？你為咗佢，但係佢冇為咗你同佢個老婆離婚噶喎。其實冇所謂嘅啦，知道咪咯？佢是俾人只俾少嘅，咁咪佢陪我個時間又少嘅，所以我就去揾佢噶，我就發緊息俾佢噶。咁你又話冇所謂？係啦，你冇所謂，咁你而家你又話真愛，佢都冇俾錢你噶，冇時間陪你噶，你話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都生咗隻女俾佢啦，佢買俾人知我又買到工，我掟啲養我隻女啦。我都要生活係咪啦？我隻女都要吃啦，都要吃奶粉嗰啲嘢吧，係咪啫？馬食咗佢餓死命啊！你等等先，我都唔會請呢個演員嘅，真係太啱啦！聽到我氣絕身亡嘅，有個朋友仔話：我同你佢又因為我啱時就啱陀到嗰隻 BB 嗰陣時咧，佢咩啊？佢就租到屋俾我，佢又俾生活費俾我，因為我生到只係女噶，佢就冇點得理我哋，唔冇理我肯定好嬲咯，係咪啫？哦，聽得明，有冇人連上嚟啊？我太痛苦啦，我聽到我嘔白泡啊！嗰隻嘢都乜嘢嗰隻嘢啊？我隻嘢嘔白泡啊！聽到啵聲喺度流緊啊！你好啊，風心所愛。係你好啊，係你識唔識聽佢講乜鬼？識啊，我啲喺呢邊啊。哦，你完全聽得明。係啊，你評論下佢咧。你自己都有老公有細路仔咯，你做咩仲要同人哋一齊咧？咩？佢愛我，我愛佢咯。嗰陣時你愛就得噶啦。係啊，我人一生中啊，好少遇到咁真嘅愛，你知道嗎？我堅持我同我老公日日都是爭交喎，而家咧一日到黑24小時同屋企爭交，幾咩啊？我同佢睇我咩爭交嘅喎，佢對我又好，我對佢又好喎，你知道嗎？佢啱幫我租到一套房吧，然之後佢又俾生活費，我使話我那隻老公有個屁俾我咯咩？咁依家對你好冇？佢而家佢而家就係冇定啲理我嗰段時間啦。佢咩啊？佢頭先又冇定啲俾幾多生活費俾我哋，然之後咧佢又好少過來我嗰邊揾我咯，我隻女，我攞我隻女都要生活啦，我又買。你冇咁旺啦你。
咩我愛啊？你就愛，你都嘛，你有愛噶嘛？你識愛人家有愛，個個都愛，我又愛你老公，你又愛我老公，咪全世界大亂啦！咩事？我咪攞我老公離婚定咩啊？你離婚，人哋未離婚咧？總之佢，你都冇識咩有身有靈犀嘅點通？呢個我聽得明啊，有冇啲化州人連上嚟？係嘅。有冇啲人連上嚟？我頂佢冇上到，淨係聽得明我咩心有靈犀嘅一點都空噶啦。乜喺度？係你聽唔聽得明噶？咩叫真愛啊？你聽唔聽得明啊？真愛頭先我攞佢，我愛佢，佢愛我啦。咁佢依家有冇愛你啊？做咩攞掃把抨你啊？咪係佢抨我，係佢咁佢老婆咁佢老婆抨你做咩？佢老公冇出嚟幫你啊？咁愛你做咩唔幫你啊？佢同屋企肯定幫我個，應該其實佢咁愛你，佢做咩？佢做咩依家唔去揾你啊？我買支佢啲錢啊，佢就買法輪出嚟俾我，人哋就逃避你咯，人哋依家就唔要你。乜嘢買要我，佢買要你。反正我要佢要我，咁戇居嘅。呢個你等陣先，呢個你聽唔聽得明佢講嘢？下邊呢個係嚴嘅，聽得明啊，佢化州噶嘛，聽得出佢哋聲嘅。唔係你聽唔聽得明噶？蠢嘅，靚女你好蠢啊你啊，人哋呃你仲話真愛，你好叻，好犀利呢個女啊！你腦入水啊你啊，你有入水啊，你係離婚你好晒頭過嚟，你腦入水。我哋小燕姐佢真係死。佢話咁你好叻，佢都得出嚟嘅喎。講句話咧，窒下都冇講得出，又學人真愛。唔係乜嘢學真愛啊？乜嘢啊？你識愛咩嘢叫真？